原來咧我哋對苦難嘅睇法咧，響約伯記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位咧，我哋係可能忽略咗嘅，就係上一次講啦。我哋第一幕講嘅第二章，響天上人間咧係有兩個層次，我哋睇苦難。地上嗰個層次咧就係人經歷苦難，即係有人喺苦難裏邊，佢又唔需要同佢多講啦。佢經歷緊苦難嚇，呢個唔需要解釋噶啦。每一個人經歷苦難嘅人都知噶啦嚇。但係咧，人咧係忽略咗天上邊有一樣嘢嘅。天上邊有一樣嘢咧，就係原來人係可以唔知道個苦難來源嘅嚇。嗱，唔係所有苦難你都唔知道來源，但係有一種嘅苦難咧，你係唔知道來源嘅，就係約伯記所記嗰種苦難。嗰種苦難嘅來源咧，我覺得終極你可以話係由神嚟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話約伯記所講嘅個苦難嘅終極就係神嚟嘅話咧，咁你發覺第一、第二章冇意思啦，係嘛？佢唔需要加呢兩章喺度啦嚇，因為大家都知道終極嘅苦難係由神嚟噶嘛。咁佢有呢兩章就正正話俾你聽，原來終極苦難中間仲有一樣嘢嘅，就係撒旦咯，得唔得？咁啊呢個咧就係基本上上一次第一、第二講，即係俾我睇到啦。第一，我哋咧既係我睇咗嘢啦，既係為自己準備我會遇到苦難唔出奇嘅呢個世界係會充滿苦難，我會遇到苦難唔出奇，作為基督徒唔出奇。第二咧就係如果我遇到苦難嘅時候咧，有一啲嘅即係有啲嘅苦難我知係自己衰咗即係老婆成日同我講啦，喂，你食嘢唔好落咁多糖啦，你落咁多糖啦咁樣自己衰咗啦係要落糖係要落糖，卒之咧就係譬如糖尿病咁樣糖尿病肯定苦難啦。咁我自己知嘅，個來源係我自己嘅，唔聽話呢個知嘅。但係有啲嘅苦難咧個來源咧係你唔知嘅，而你唔知嗰啲嘅苦難咧，你會點樣去面對佢咧？咁呢個咧就係約伯提醒我哋可以有另外一個來源。個來源咧唔係神嘅，亦都唔係你嘅，甚至冇好似同呢個世界有啲嘅即係原因都冇關嘅，突然之間你會出現一啲苦難，咁你咧即係神就提醒呢個係可以有撒旦嘅 involvement。嗱，由於咧就第一幕咧就約伯佢咧就個感覺俾我睇啦，嗰個故事咧就係佢唔知道天上邊有兩幕嘢發生嘅。咁所以佢唔係好將佢嘅苦難咧歸俾一個叫撒旦嘅咁嘅來源嘅呢個係第一、第二章有，但係約伯唔知。即係第三章開始咧就發覺即係嗰個嘅進展咧，嗰班人咧都唔會假設撒旦有撒旦存在。好啦，咁卒之咧，佢哋就發生咗一段好長時間，即係好大段落嘅嗰啲嘅辯論或者爭論呢個咧，如果你有睇約伯睇過嘅時候咧，就知道呢段好長篇大論嘅爭論。想首先提出呢兩個方向啦，即係我講唔晒，大家都可以去諗。我哋咧通常咧就會覺得聖經所講嘅嘢咧，即係我哋呢個系統我叫做方派啦我哋方派嘅信仰係以聖經為基本嘅基礎嘅一班嘅信徒。我哋咧就會接受咧聖經所講嘅咧都係合理嘅，都係重要嘅，都係啱嘅。所以喺聖經裏邊出現嘅嘢咧，你都會覺得係要咁樣去實踐嘅，同唔同意但係有時咧，你要留意聖經裏邊所講嘅嘢咧，可能聖經裏邊所講嘅嘢咧，正正係你唔應該係實踐嘅。點解要咁講咧？譬如詩人就講啦，愚頑人咧，佢話呢個世界冇神嘅，咁這個世界是沒有神的，咁呢句説話係喺聖經裏邊出現噶嘛。不過你唔好忽略咗前面嗰句愚頑人説，係嘛？咁即係話聖經咧，如果你喺聖經裏邊有一啲嘅講法係出現咗咧，你話由於聖經有啦，所以我一定要去咁樣即係去學咧，咁你又死硬啦，同唔同意啊？因為聖經裏邊出現咗世界是沒有神的，但係你忽略咗前面所講嘅愚頑人説喎，得唔得？其實即係你唔好接受呢句咯，得唔得？好啦，咁我咧就有咗呢個大前提咧，你又同大家咧先唔係睇3至到27章，而係咧先睇咧就係神咧
係點樣評價呢個討論啊？嗱，神咧有評價到呢個討論嘅，咁我同大家睇一睇啊嚇。首先即係我哋跳到去啦，就即係呢一個叫約伯記嘅尾啦嚇，就38章。38章嗱，呢度咧就神有句説話係講約伯嘅，我哋一齊讀出嚟啊！38章2節。嗱，咁你所以留意啦。嗱，喺約伯嘅討論裏邊，都會存在一啲無知無識嘅言語嘅，得唔得？即係話咧，喺約伯嘅講嘅嗰個嘅對佢嘅苦難嘅講論啊，或者係對神嘅講論咧，唔係啱晒㗎。如果啱晒就唔會講無知無識啦，同唔同意先？呢個係第一咯喎。好啦，咁嗱呢個我可以都講一講咧，就我用個經文咧。一般嚟講，我會用新譯本嘅，但係咧有時候新譯本譯得唔係咁妥當咧，我就會用其他譯本。咁所以呢度留意，可能同你睇開嘅中文譯本有啲唔同㗎。咁先交代下。好啦，首先就神對約伯咁樣講啦，跟住咧神對約伯嗰3個朋友又點講咧？咁佢咧跟住嗰句啦，經文咧唔好意思，我係一時手文之誤，就唔係38章，係42章都係7、8兩節出現咗2次咁我哋睇下。神又點樣評價約伯嗰3個朋友咧？大家讀一讀。神對約伯3位朋友作評價。好，一齊讀嗰節經文括住嘅。好啦，嗱，如果約伯係講咗一啲無知無識嘅言語，即係有啲唔妥當嘅嘢啦，咁你諗下啦，嗰3個朋友，神話咧。佢講仲不及約伯，咁即係佢嘅情況係點啊？佢哋裏邊講嘅嘢仲多問題啦。嗱，你帶住呢一個咁嘅我啦，係咪？我覺得，因為呢個係神講噶嘛，唔係我評論嘅喎，我唔係從一個即係經文分析嘅角度話佢哋呢度表達得好啲，咪約伯表達得佢好啲，佢哋再差啲，我唔係咁分析出嚟嘅，而係神講噶嘛。咁我哋覺得呢句説話咧，我哋應該接受啦。就係第一，約伯所講嘅咧。係有啲地方係唔應該唔啱㗎，都係喺聖經裏邊㗎咁然後咧，嗰3個朋友講嘅咧更加多唔啱㗎，因為咧約伯都唔啱啦，佢哋仲差過約伯。咁所以如果咁樣去睇咧，咁我諗佢糾正咗我哋好多個觀念㗎因為我自己反省咧，其實我哋有啲觀念咧揸得好緊咧，其實係由約伯嗰3個朋友而嚟㗎，有啲觀念。如果係嘅話咧，會唔會嗰啲嘅觀念其實嗰啲嘅教導唔好揸得咁緊，因為可能佢哋係一啲即係比無知無識嘅，仲會再低一層嘅嘢咧咁樣。好，咁我哋翻嚟呢度啦。首先佢哋嘅辯論有個觸發點㗎，就係咧約伯嘅第3章第3章約伯講一番説話之後，好快咁樣同大家嚟講咗呢一個約伯嘅第3章係講乜啦？約伯咧第3章其實基本上講咧就係佢基本喺痛苦裏邊啊，佢就喺度咒詛自己嗰個嘅生日同埋個生命。我就話因為佢好清楚，佢咧就第一講冇呢一日，咁即係佢嘅日子啦、生日啦，跟住咧佢最好冇人接我生出嚟我生咗都養唔大咁就其實基本上講呢2樣嘢啫。第一，佢就冇希望冇去呢一日。其實當然啦，冇嗰日就冇可能嘅，冇佢生嗰日即係嗰日仲會存在噶嘛。譬如2月16日冇我老婆生日11月5號我生日咁樣如果我話冇痛苦啦，最好就冇咗呢一日啦。咁梗係唔係話冇咗11月5號嗰日啦，係冇咗我自己嗰日啫最好11月5號嗰日冇呢個人嗰日，即係冇邵章平嘅生日呢一日咁樣咁樣咧就約伯咧就開始有呢2樣嘢咒詛佢自己生嗰日。就咒咗佢自己生出嚟嗰個生命可以繼續成長，咒咗呢樣嘢。咁我話佢咒咗得啱唔啱咧？佢係咪會咁樣咒咗？即係我哋應該點樣體會佢咧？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呢個咒咗其實係人之常情嚟嘅。咁算唔算係 depression？depression 都係常情嚟㗎，其實係咪即係其實已經係即係有一個咁嘅問題喺度？係啊，我諗如果仲喺度多嘴咁樣講，如果你唔 depression 先至好似好奇怪係嘛？你真係 depression 㗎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你接住佢上一句咧我依家第3章開始啦，第2章最後尾嗰句咧係咩咧？
中文咧翻譯咧就係佢係極其痛苦嘅。喺極其痛苦咧，我第二章講咧，佢由頭頂到腳掌全部生晒瘡啊，佢啲皮肉爛晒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有7日，佢就同嗰班朋友咁樣喺度坐，唔知佢點樣啦瞓覺咩？但係佢冇講過佢嗰個情況係有好轉到嘅喎，係嘛？我覺得有時咧，我哋如果讀約伯記咧，我哋唔投入落去咧，你讀唔到嗰個味道出嚟㗎。如果你真係投入到落約伯度咧，你就會睇到嗰種痛苦啊！即係如果我係生晒瘡，生到爛晒啊，成個人都，然之後繼續持續落去喎，有7日大家一齊，冇好過，即係冇好過，即係話點啊？我覺得應該差咗咯，再係嘛？冇好過就係差咗落去，咁又差到嗰個地步，約伯發出呢一個咁嘅即係呼喊，咒咗自己嘅生日。我覺得呢個係嗱，所以喺呢度咧，我唔知你點樣睇嘅，即係我只係話，即係神會唔會因為咁樣而鬧約伯咧？係咪喺呢度係無知無識嘅言語咧？抑或好似頭先阿 Frankie 講，佢呢度係 depression。好明顯係 depression，我覺得啦。咁但係我諗我哋呢度咁多人去到咁嘅處境都會 depression 㗎啦，係嘛？咁神點睇啦？呢個我自己覺得值得大家問一問㗎。嗱，好啦，佢點樣咒詛自己生？好快就講啦。咁啊，首先佢咒詛自己出生嗰日啦，3章3節啦，願我生嘅嗰日冇咗啦嚇。咁啊，唔好咧俾佢咧連喺平日嘅裏邊啦，唔好連入月數裏邊啦，即係佢嗰日冇咗，唔係嗰日冇咗，係佢自己嗰日冇咗。好簡單，咒咗自己。咁我只係 call 咗2節，你翻去睇，你睇得好多嘅。基本上不斷咁講，你有時睇話少少地重複嚇，因為佢就喺度呻啊。其實好理解啦，係嘛？重複就係因為你好辛苦。好啦，第二 1.2，約伯咧就恨不得自己係冇生出嚟，冇成長過嘅。咁佢又話咩咧嚇？佢話我為乜嘢咧唔一嚟母胎就死咧嚇？我為乜嘢咧？唔一出冇福咧就斷氣咧，你有冇人發過呢啲聲咁嘅？點解要生我出嚟咧？咁係啊，有啲人咧都有呢個㗎，點解要生我出嚟咧？咁樣咁好多時候唔係我哋話，好多時候媽媽話點解生你出嚟咧？生個叉燒嗰個生你，呢個調翻轉頭咁講嚇。但係我哋有時咧好痛苦嘅時候都話，哎呀冇我咪好咯咁樣嚇。呢個就有最大痛苦。譬如我哋冇啲即係譬如肉身嘅痛苦，可能心靈嘅痛苦咯。譬如你話有人遇到失戀嚇，可能真係佢失戀嗰下，得嗰個愛情係太深刻，唉，我冇生過仲好咯。呢個好自然嘅，嗰個痛苦好大啊，係嘛？佢就會發出呢一樣嘢。反而咧喺成章，我就想大家你特別留意咧，就係喺成章約伯嗰種嘅咒詛咧，佢只係提過一次神嘅啫。呢個我想大家特別讀一讀，就係3章23節，就係咁樣提一提神。你讀啊？為什麼用手心切咗自報我，又被神四為困的人咧？就係呢一句啫。咁其他冇出現過啦，就係出現咗呢一次。咁如果咁講咧，呢度咧，佢講到有一個人生命前途茫茫，咁你好容易諗呢個人真係約伯啦，係嘛？咁然後咧，佢咧就覺得神係點樣咧？神就四面圍困住佢嚇。咁係一個咁我嗱，佢嗱你睇落去約伯記嗱，你記住呢個第一幕，即係呢個辯論嘅開始嚟嘅。咁佢咧就未係好衝着神講嘢嘅嚇，呢個係開始。佢呢度一開始對神嚇，佢冇直接話神你射箭射到我，冇話神你害我，佢冇講。佢就係咧神喺度圍住我嗱，呢個係第一次即係約伯對神嘅嗰種好似一個嘅感受嚇。咁我就唔知你會唔會覺得呢個都係好過分或者點？嗱，呢個係就 open 俾大家去體會嘅。約伯記究竟呢度咧，佢咁樣講係點樣？係咪 OK？好啦，咁我就想問下啦，如果你係嗰三個朋友嗱，我係約伯啦你係三個人坐喺我面前，大家坐7日。咁然之後咧，你又見到我咧身又流晒膿啊，又生晒瘡啊咁樣，又成啦，好辛苦嘅時候，聲。然之後我講咗約伯第3章呢番説話，你係嗰三個朋友，你會點樣回應我咧？睇下關係好啊嘛，佢哋。梗係好咯，都慘嘅其實。係咯，都炒嘅喎，係嘛？
即係好絕望嘛，咁你都會安慰下。係啦，係啊。但係如果佢好衰嘅平時，我咁咪唔係啦，好衰唔會嚟啦，我好衰嚟到埋嚟已經唔同佢錯啦，反而你抵你死啦，係啦，睇你恨你咁樣噶啦，係嘛？一定係 curse 嚟。係啦，用正今次啊你咁啊，肯定唔係啦，肯定同佢關係好噶啦嚇。咁佢哋嘅反應係點樣咧？嗱，咁我哋就睇下咯喎。未睇之前咧，我想同大家我俾個表你㗎，就係